向後跛啊嘛，係啊。向後跛呢個網絡潮語，你又有冇聽過呢？其實咧，對於高佬嘅扯火咧，我係能夠理解嘅，因為喺我哋粵語嘅運用當中咧，係冇向後跛呢個用法嘅。我哋一般咧都係會講向後掹啦，或者你講向後拉都得，但係咧係唔會粵語加國語咁樣講向後跛嘅。我唔知喎。其實呢單嘢嘅導火線呢，就係喺打車過程當中咧，地址嘅唔清晰啊。392號到底到咗未呢？嗱，好似我哋廣州咁啊，呢種地址嘅混淆呢，其實都會發生嘅。嗱，就單單同一個樓盤名，竟然喺芳村都係有兩個嘅讀音，亦都係完全相同，都係叫朗月。亦都好似我自己啦，由細長大嘅海珠區前進路咁啦，佢竟然喺番禺區、增城區、從化區、黃埔區都有一條前進路。而呢種情況呢，路名相同呢，喺全國呢就更加比比皆是啦。我覺得呢，好似全中國呢都好中意叫迎賓路咁樣。嗱，我哋廣州有迎賓路啦，佛山有迎賓路啦，其他省市呢亦都有佢自己嘅迎賓路喎。所以呢，下次導航地址呢，最好就係撳準確啲，咁就唔會瀨嘢啦嘛。你又有冇試過因為地名而蝦碌啊？可以留言講低喎。我係俊豪，歡迎關注我。向後拜拜拜。